喂耶！今日唔送水啦，翻水廠搞大鬼啊！而家裝水去邊度啊？羅村啊嘛，先生啊，啊，即係翻廠都要順路送翻車，唔好蝕底啊，係嘛？唔好嘥啲油費佢。廢話，哇！你真係咁勤力，有啲驚喎。出發，翻水廠。去數嗰度攞酒定點啊？係話攞燒豬又攞紅酒，攞依樣嗰樣，攞隻乳豬係咪咋？係啊。啊，咁閪大隻，咁多人食啊！起片啊，啲原個燒鴨，你唔好大力剎車喎！一剎車啊，屌拍扁咗啊！真係已經係細隻啊，食都冇得食啦嗰陣。瑞榮麵沙送埋佢就可以走啦。呢棟嘢好似有啲熟面口噶嘛。哇！隻仆街仔臨尾都要執我鑊啊！又要爬樓梯。做心理準備先，走啊！哦，死仆街，報大仇啊！跟住話返水廠飲酒，揸筷子都冇力啦。唉，處心積慮咁報復我，真係返水廠。喂，返到嚟好返啦我哋，唔遲唔早就剛剛好，嘢嚟到一齊啦。係叻做咩？哦，有蝦，係有蟹，交時，啲水都唔夠咯。個倉庫空溜溜。就大得嚟，升咗6位，穩陣佢閪嘅後邊。你今晚唔飲酒咩？唔飲啊！做乜唔飲啫？哎呀，攰過頭啦，飲酒。哦，飲完晚酒，瞓咗一晚之後，眼都腫埋。哦，生開工啊，係咁啊，拜拜。